你又呃佢。點解你又食嘢嘅？零食呢個係。你頭先係咪唔飽？我飽啦頭先。咁你做乜唔食埋個炒飯？我頭先好飽啊！阿媽行過嚟之後消化咗。嘿嘿，嘿嘿，嘿嘿。哇！而家醒咗喎，五獸篇喎。沙士係咪最中意 green 雲底？真係嘅。佢以前中意咯。嘿嘿。我覺得佢得意過新蒲崗嗰隻寶寶。嗯。咁佢中年咯喎。發福啦要。係啊。希希中年啦可以。發福啦。拜拜。瑞瑞咧？月月咧？嘿嘿。嘿。月月咧？嗨。嘿嘿。好恐怖啊！ Hello 月月。有月月。聽日唔值錢嘅，多人多啲飛。陰我 friend 仲要賤價買翻出嚟。大人錄低咗，錄低咗。韓團咩啫？我抱起你好唔好啊？有冇俾人報過嘅希希？唔知，你小心碌到佢隻腳。係，我即刻要。哇！哇！哇！好啦，你好似個人佢唔俾騎啊！走咗期。飛機耳啊！可能我哋啱啱嗰啲係發情叫聲，叫到佢絕種啦！係咪絕咗種？絕育啊！啊絕咗肉啦已經！我跟你講，我話絕育啊！我未講絕肉啊！中文差好多嘢。絕咗種，絕咗。佢應該係估係咪可以出去嗰度？應該係。其實唔可以，出唔到去。